樓我幫你睇得唔得？你話是，我係 Andy。嚟到呢個咁古色古香嘅鏡頭裏面，你肯定好奇怪 Andy 金鋪跑咗去邊度啦？我哋金鋪呢，其實係喺中山嘅城區石岐區呢個項目奇觀悅來，完全新一代嘅4.0嘅建築，中式嘅風格，我絕對打破你嘅天花板啊！喺翻中山城區有咁嘅一個古色古香嘅一個鏡頭，望翻下四周圍。呢個小區嘅話，佢嘅容積率係只有1.5嘅，綠化率去到38.幾，用咗最傳統嘅我哋講叫門進幾多進門啊？呢度而家見到啱見到嘅第2進門，有幾進門嚟顯示翻呢一個樓盤嘅獨特之處嘅。OK， 跟住我哋鏡頭去睇翻。觀玉堂第2進，100年老木，原汁原味嘅嚇，呢啲做唔係做舊嘅，真係舊嘅。123方，奇觀悅來，新一代嘅我哋講4.0住宅4.0嘅標準係你想象唔到㗎，喂大佬！鏡頭呢度望出嚟6米3嘅闊度，前後南北對流嘅陽台，你話俾我知123方，我真係唔信啊！然之後開放式廚房，你見到嘅係膠標嚟嘅。係膠標嚟嘅，所有嘅交樓標準嘅話咧，就除咗乳膠漆呢度做咗護牆之外，你見到嘅係一樣，有埋啲叫做無主燈啦，同埋中央冷氣啦，美的新一代嘅家居控制系統啦，全部同你做好晒風窗。哇，陽台嘅欄杆陽台欄杆交付呢個係但係佢嘅主人房裏面係同你有個風窗嘅標準，一翻嚟睇，真係好鬼靚仔。我哋啲同事你知唔知啊？睇完之後都話大聲講想買啊！呢一個房平時睇開嘅嗰啲細房係咪好細啊？但係呢一間房真係好大，我入到嚟眼都大晒。仲有嚟翻呢一間，雖然係個兒童房，但係人哋有套房啊，矜貴過你啊！嗱，仲有專用嘅自己嘅套房喺度，幾疏爽啊！呢個睇翻主人房啦，主人房大面積贈送呢度公共洗手間就唔講啦嚇。呢一個位贈送空間交付嘅時候，幫你做埋呢個曲尺型嘅風窗，齋呢個風窗都要2萬幾蚊。你見到嘅基本上交樓標準啦，交樓係咩啊 ？Total 嘅智能馬桶，科勒嘅5金配件，主人套房人哋喺呢度做埋咗個衣櫃喺度，個空間大到123方，新一代4.0嘅建築。係浪得虛名，呢度喺邊度？奇觀悅來啊！奇觀悅來，而家中山主城區最新嘅4.0建築，一定要嚟睇睇，打破你嘅觀念。